條題目咧就話當一個 proton 啦，佢撞擊喺一個 lithium nucleus 嗰度，跟住咧佢就會 emit 2個 alpha particles 嘅。並同時咧，佢就釋放咗17.32 mega electron volts 嘅 energy 啦。跟住佢就要求我哋去揾呢個 lithium nucleus 嘅呢個嘅 mass 嘅。咁我哋做呢啲題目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個嘅energy 啦轉翻做呢個 mass 嘅單位啊嘛。咁 mega electron volts 咧，去到 U 咧，咁其實咧係要除翻931.5嘅。咁其實咧就係17.32啦，除以931.5。咁呢個 energy 咧就 equivalent 咗咁多嘅 U 啦，咁多 U 呢個嘅 mass 啦。咁我哋將呢個攞出嚟先啦。咁就係17.32除以931.5。咁其實咧就係0.01859個 U 嘅。咁呢個係 mega electron volt 上面個 MeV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喺左右兩邊呢個嘅做一個諗啊。第一個咧就係 energy release 咧，其實咧我哋係可以將佢歸類喺右邊嘅，因為 release 咧佢係 after the nuclear reaction 啊嘛。所以咧我哋咧就lithium 嘅質量咧就再加呢個嘅1.0078，就等於咧2個 helium nucleus 啊嘛，2乘4.0026再加0.01859。咁其實最後咧都係篤機啫。咁最後咧都篤機。呢個再加翻呢個嘅2乘4.0026，再減1.0078啊。咁最後嘅答案咧就係7.0159嘅。咁約莫咧就係7.0160啦，7.0160 U 嘅。答案咧就係 D for dog 啦，D for dog。